資源哥喺度 say hi hello。眾所周知，欠錢唔還嘅扮晒 pro 扮晒嘢嘅有邊個 ？Hi Lee Wiley，你我瀨嘢啊？你咯 ，Ayo 過街老鼠嗌動力叫下條噴大屌細條，邊個會有口公審抹黑？邊個亂咁屌人狂妄自大做作好心理收皮 ，Roses are red，you are all red， 垃圾抵死。Lee Wiley好撚多威水史，逐件嚟。首先 Apple Watch 作弊爆咗考試出貓，喺手錶揾答案俾人睇到收警告信，再之前仲有借3000蚊攞去溝女買檸檬茶 fail 咗，我估之後冇還錢引起不滿過多籌咗好似牛市，之後仲有另一單分組 project 講嘢唔做嘢，扮隊長光棍司令毫不服眾，得把口指指點點，結算功勞最大 MVP， 好心你 You are garbage god， 我屌你推過7宗罪 Lowest score my rap caution， 最好收聲，全世界唔妥你小心啲。至於嗰個 GFC 冇會聽住，唔好亂講嘢 fact check 下先，得罪其他人條路唔好行，揾咗咁嘅爛攤做男朋友真係好可憐，掃射。講返你個男朋友，講你又唔聽，聽你又唔明，明你又唔做，做你又做錯，做錯又唔認，錯又唔改，改又唔服，想點？以為自己 alpha male 80-20 red pill 食太多，真心你唔知邊度嚟嘅自信，大家俾面你唔要四圍揈。我好心你，以為自己好多 friend， 人哋都係陪你做樣，氹你，唔該用佢個腦諗下啱啱講嘅嘢，係咁多，再講嘥我啲口水，拜拜。